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咧就係春筍炆雞。阿媽廚房，筍就係菜中嘅珍品，產量都唔係好多嘅啫。筍就分冬筍同埋春筍，冬筍就係立春之前冬天嗰時嘅，而春筍就係3月下旬至到5月上旬就叫做春筍。呢啲就係未去皮嘅，我哋就去皮俾大家睇下係點。最後尾咧就咁樣嘅，見唔見到？係批咗好多去嘅，食嘅部分係佔好少，1斤得返半斤食嘅啫。首先將春筍切開，切不規則狀，因為我都愛嚟炆雞，所以唔使切片。咁我呢間要過水，為咗要去咗嗰啲竹筍嘅好酸啊，同埋結尾咧加啲糖落去過水嗰度出水。而家加啲竹筍落去過水，滾咗少少時間，我哋就倒起去浸水噶啦。用翻啲凍水浸10分鐘。我咁樣買咗半隻雞，而家洗下佢先。因為我買係冰鮮雞啊，所以就係199。呢個頸咧我就唔好嚟炆噶啦，我留翻嚟煲湯用嘅。喺超市買翻嚟雞，你再跟手執一執佢喎。啲肥嘅你可以切咗唔要。超市嘅雞咧品種係好多，又有龍江雞、走地雞、鬍鬚雞、農場雞、三黃雞。你想食咩雞就睇你本人，咁多選擇係咪？你切咗葱頭先，我醃雞嘅紅葱頭可以俾多啲，將3片。可以切絲，可以唔切絲。咁我切一半啦，蒜頭拍下佢先，搣到鹽。嗱，啲雞咧可能洗完之後咧有啲水嘅，你避咗佢先，再醃咯。紅葱頭切片，切埋啲蒜頭，咁啊放落啲雞度，落鹽。呢係粗鹽嚟嘅，唔好落咁多，佢好鹹，因為仲要落鹽。我通常醃嘢咧就用粗鹽，落啲減鹽嘅老抽。點解要落老抽？攞啲色水。生抽、油少許，豆粉，等佢雞咧滑啲啊。胡椒粉，我唔會落酒噶啦，好多人都會落酒，但我驚燥啊。咁樣擺喺度醃佢，等佢入味啲。因為我醃佢咧，所以咧掹翻住佢先。你一浸咗已經10分鐘，我哋倒咗啲水去。而家我哋開火炒一炒竹筍，落片薑，爆一爆。竹筍咧好吸油噶，一陣間我啲雞咧係未切晒啲雞膏，所以咧雞都有油出。基本上佢應該夠油噶啦，而家健康嘛，唔好食咁多油啊嘛。咁我加啲水落去，煮一煮先，加少少鹽，等啲竹筍咧有啲味。之後個水成有糖咯，所以我哋唔加糖。煮佢一陣，煮腍佢。而家咧炆咗啲竹筍一陣啊，倒起佢先，爆雞咯喎。點解我哋唔將啲雞同竹筍一齊炆咧？因為啲雞唔使炆咁耐嘅，炆得耐啲肉就鞋噶啦嘛。但係最好醃肉嗰度嗰啲落水落去爆咗先，爆到有香味出啦。係用大火嚟爆雞，仲有少少轉色咯喎。倒埋啲冬筍落去啦，咁啲水。將個火較慢，慢慢炆，咁啲雞嘅肉咧先至會好味，同埋唔會好實嘅。一陣間打翻個芡啊，咁啲雞咧仲更加滑。你可以落蠔油，去得你個人嘅喜愛。雞差唔多噶啦，啲皮都熟晒，熄火焗一陣，開翻火，打翻個芡，加少少蔥啦，滾翻之後，較最慢嘅火，等佢入下味，咁就可以食用噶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